成晚啦嚇，呢個咁懶係專業嘅口供嗱，咁老實嗱，佢班友咧，依家就話公安咧放出嚟嘅，咁我移民局開咗 file 啦。咁阿巴甸嗰邊嗰班傻閪同傻婆同埋傻鳩同埋傻鳩同埋傻佬咧，係啦，佢話就公安帶佢哋行嘅，咁所以我哋依家就追問翻邊個公安，係邊個公安有冇名啊 ？Identity 係邊個部門啊？邊個部門帶啊？交通部定城管部啊？城管部定重案部啊？重案部定係外交部啊？嗱，而家又話有公安喺 Richmond 嘅 Richmond 負責睇住個場，就話計啲細嘅，計啲細搞141.com 同埋呢個跟啲毒販做嘢嘅。咁公安知道咩事啊？公安知道咩事㗎啦？但係話有公安叫佢咁做，唔知咩裔㗎？係咩裔㗎？問翻閪水同學會同學仔嘛。係啊，傻閪水同學會。嗱，依家有個問題啊！嗱 ，UBC 嗰度有校園侵略案啊、校園謀殺案、校園欺凌啊。咁我哋依家問翻 UBC 嗰個閪水同學會啊，係啊你啊，係啊你有公安帶㗎嘛？邊個公安啊？有冇牌照啊？係因為習近平話佢啊，習近平啊話佢呢度係懷疑佢係假公安，係佢係咪假扮公安啊？係我而家查緊呢個係假扮公安嗰個案件，係冇錯，因為佢哋負責睇場嘅，咁佢哋出古惑唔知㗎嘛。嗱，本身係公安睇場啦，跟住交俾古惑仔，古惑仔又交俾古惑仔，跟住再交俾豬兜同豬媽同埋傻女。咁呢個傻女就話公安叫嘅，係啦。咁中間個古惑仔食咗水，咁就扮公安。咁辦公案咧就留一啲嘢出去聚賭同埋呢個販毒，係啊，拆分拆吹分態嚟 separate 分態嚟 separate， 係啊，閪水同學會 UBC 係，依家問你詳細口供啊，邊個叫你㗎？邊個警方同埋邊個 nationality 嘅警方？邊一個種族嘅警方啊？邊一個種族嘅警方？攞個名出嚟啦，你指證佢啦，你指佢出嚟啦，如果唔係當係你做㗎啦，咁你會有人帶你啊嘛。閪水同學會嗱，一班小朋友咧就冇乜腦嘅，啱出嚟讀書，入咗大學以為自己好撚巴撚拜，計條數都計唔清，咁攞個計數機計衰晒啲嘢，咁後面又話有班人帶佢嘅，咁個古惑仔其實係一班跨境詐騙集團 under control 係公安控制住喎。係咪有啲咁嘅事啊？係咪有啲恐嚇勒索咁嘅事啊？係冇錯，我哋同 UBC 傾緊移民局嗰個交代緊一件事，我哋同移民局做個 file 交代緊嘅。係 Here is USA TVB 社區關注組，閪水同學會同埋傻閪同學會，咁我哋依家就會俾個 file number 你，咁我哋繼續 follow up 呢個 case 㗎啦。走上 Facebook 講呢個咧唔係求助，呢個咧只可以話你係製造輿論嘅，所以啲人咪講啦，做咩會屈佢咁啦嚇？咁你話救護車遲到咁啊走。When you think the time is not coming, actually the time is already。就完全咧，喂唔係關事喎，即係呢啲同案件嘅核心事實 facts of the case， 咁有咩拉楞咧嚇？咁答案梗係冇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尤其係咧，如果黃明志真